了凡4分，謝傑芳主講。各位聽眾，你哋好，現在係研究袁了凡先生家庭4分，今日繼續係研究立命之學。上次呢，就係講到啊，就話呢一位嘅袁了凡先生10零歲呢就死咗爸爸啦。咁呢，佢個母親初呢就叫佢讀書，就想佢考取功名，但係收尾呢就叫佢唔好讀書啦，唔好去考功名啦，因為呢宦途多險，不如呢轉行學醫生啦。因為醫生呢，第一可以呢揾錢嚇，你做官啊未必考到個噃，10年窗下都無人問啊，唔係個個一舉成名天下知㗎，幾多白衣秀樹啊，讀到白頭都未有一個功名都有㗎嘛，係咪啊？嚇，所以你真係要一命二運三風水嘅喎，中狀元做官啊，嗰命水㗎嘛，倒不如呢，走一條呢捷徑啦，學醫生快脆啲揾錢，揾到錢可以維持生活啦。仲有古人話啊嘛，不為良相啊，都要做個良醫。因為一個好醫生呢，唔止係揾錢咁簡單噶，佢仲可以救人。好似有啲病普通庸醫醫唔好噶，一個名醫就醫好佢噶啦。人哋嗰啲纏綿多年嘅宿疾，俾你一針嚟到見效係嘛？哇，起死回生，佢係咪千多萬謝啊？仲有若嗰啲人冇錢嘅，佢又冇錢睇醫生，但係個病魔又纏繞，又唔做得嘢，幾慘啊！假如間你能夠睇到嗰啲人冇錢，你贈醫施藥，係功德無量嘅。佢話倒不如做醫生啦，醫生都係救人啫咁所以呢，就而且你學得佢好嘅話呢，你都可以名成利就噶。華佗呢，扁鵲呢，係咪啊？名揚天下噃。而家華佗先師扁鵲醫生呢都成咗神喎，因為佢救人救得多嘛，佢濟人濟得多嘛，佢功德無量嘛，所以佢都成咗神啫，係咪先？佢話可以成名，咁你咪揚名顯親咯。而且你爸爸都有啲咁嘅心，都希望你做醫生嘅。咁而家倒不如你做醫生啦，咁樣。我上次講咗，我複述下俾你聽下。個後遇在慈雲寺如一老者。個後來呢，咁我呢就喺慈雲寺，即係有間寺叫做慈雲寺就見到一個老者，就一個呢係老人家個修染偉貌。咩叫修染呢？面上嘅呢，嗰啲鬍鬚呢就叫做染。嗱，有啲人嗰啲滿面呢度都係鬍鬚噶，係咪啊？咁呢個就染。喺呢個兩邊嘴唇嗰啲呢，就叫做鬚。修染咁呢個修者就長咁解嗱。咁原來呢，佢嗰啲鬚呢，又係呢由呢一度落到嚟呢一度嘅。偉貌呢，就係話佢個相貌生得不凡唔同普通嗰啲人嘅樣，即係話一望埋去呢，佢有一種又莊嚴啦又有一種呢即係話好似唔同普通人咁嘅樣嘅，叫做偉貌佢仲有一樣嘅另外使到人肅然起敬嘅地方就係咩呢？就飄飄若仙。呢個飄飄者就係話瀟灑咁解，瀟瀟灑灑呢個樣呢，就好似真係有好似神仙咁樣嘅喎。神仙係點啊？
神仙係瀟灑噶咯。咁所以咧就睇佢個樣真係好似有神仙咁瀟灑啊咁樣嘅咯。咁因此咧就係肅然起敬啦。所以於敬禮之。咁呢位袁了凡先生一見到有咁個相貌咁瀟灑又咁莊嚴，值得人哋親近嘅一位老人家，佢當然肅然起敬，哇！即刻就向佢鞠躬作揖啦。你諗下，我哋就睇下呢句文字，唔係淨係知道一個古人嘅故事咁簡單嘅喎。喺文字方面咧，教我哋修養修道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句說話教到我哋乜嘢啊？大家聽得懂嘛？飄飄若仙，如敬禮之，教咗我哋啲乜嘢啊？就話教到我哋，叫我哋做人要首先要莊重溫柔，係咪啊？咁你個樣莊重，你談吐溫文，出言有禮，舉止呢瀟灑自在，係咪自然人哋一見你肅然起敬？你唔使講嘢，人哋以為你好有學問，好有修養。假如而家我哋唔係有冇手動腳，係咪嘅時候呢，又講埋啲唔聽使嘅嘢嘈喧巴閉呢，咁人哋就話我哋呢就冇家教冇教育咯，係嘛？你諗下，所以唔使一定識字嘅噃。我講下自己親身經歷嘅一件事俾大家聽。話說喺20年前我有一次呢就去見呢嗰個區長鞠慣躬嘛，見到區長又鞠躬啫。請問區長，我想有啲嘢請問下你呢我嗰個仔呢結咗婚，可唔可以去申請多間屋呢？咁啊，你個區長點樣答我呢？佢話你係教育界人都知噶，而家呢有啲兒女結咗婚就會搬開噶啦，唔可以嘅，政府唔能夠呢就即係話能夠就再俾屋你噶啦咁樣。佢一句就話我教育界中人，我冇話俾你教書啊嘛。點解佢話我教育界啫？因為有禮啊嘛，對人鞠個躬，講說話細聲，係咪咁樣啦？佢冇話你喺鄉下出嚟都知啦咁。我成個鄉下婆噶，係咪你我係咪成個鄉下婆啫？我數得計噶，係咪先？分分鐘數得計，係咪似鄉下婆呢？但係如果你對人鞠躬有禮，人哋唔叫你鄉下婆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你哋各位老人家一樣噶，我哋各位老姊妹一樣噶，老兄弟一樣噶。你斯文有禮，人哋唔話你冇讀過書噶嘛，啱唔啱？咁所以呢個有禮。咁所以呢，頭先我哋講呢一兩句呢，大家又學到嘢啦，係嘛？學到嘢咯喎！飄飄若仙嘅人如敬禮之啦，自然又唔識佢嘅，就對佢肅然起敬咯。你諗下，嗰個儀態係緊要如若只是路中人也。就同我講啦，你係一個仕路中人喎。呢個仕路點解呢？仕路即係話你應該係呢，係官場裏邊政界嘅人物嚟嘅，即係話你應該做官噶，因為你個相係做官嘅相佢話你唔應該呢，係喺呢一個民間嗰度做72行噶，因為你個相唔喺嗰啲噶。咁真係做乜一個相嘅噃？做官有官相嘅喎，係咪做乜都係個相嘅喎，你又呃唔到人。你試下一個耕田人走咗出嚟一睇就知佢係耕田。做生意人又知嘅喎，聽佢講兩句就知啦。佢三句不離本行，都係要講下幾多錢咩價錢佢話三句不離本行嘛。做官係有一個樣，咁原來呢一個老者呢，佢係識睇相嘅。咁我一睇嘅時候呢，佢就話原來呢，你係一個應該要出嚟呢，去為國盡忠，宦途中人。佢話明年即進學，就何不讀書呢？睇你個樣呢，就唔似讀書人啦，睇到噶嘛知道佢
就學醫生啦嚇，請益之後加傾閒偈噶啦，就唔會話一問就問佢你主路中人，唔會噶嘛。咁啊一請益之後，大家行咗禮啊，梗係請益下啊你做姓行啊等等噶嘛，梗係咁噶嘛。咁佢講出自己係做醫生咯嚇，袁了凡先生就係做醫生咁。佢話你唔應該做醫生噶喎，你個想應該做官噶。我睇到你呢係有啲官運嘅，應該做官。佢話不如咁啦，嗱，出年呢就係呢進學啦，即係話要進去考試嘅時候啦。出年呢就應該要考試嘅時候啦，你應該去考試啦，因為你功名在望㗎啊！點解你唔去考試呢？你快啲去溫習下，快啲重新去讀書嚇，讀書之後溫習下舊嗰啲功課，就快啲去考試啦咁樣。咁啊考試做咩？考試求取功名咯。原來從前呢，國家用人呢係經過考試方式嘅，經過考試嘅，唔等於而家都一樣啫，不嬲都係要考噶啦。咁個考試就選拔人才，因為一考呢，然後先人知道你嘅程度係乜嘢嘅。唔經過考試啊，點知邊個係有乜嘢嘅才幹呢？咁所以呢，一定經過考。咁喺以前嘅考試制度呢，就分為好多種嘅，所以話10年窗下都無人問啊，一舉成名天下知。舊時你做個狀元啊，哇，好辛苦噶，唔容易噶。你要經過幾多次考啊？經過好多次考噶。嗱，不如我講下舊時嘅制度，你哋聽下，等你哋都識下舊時嘅制度好唔好啊？第一就初呢，就係要縣考，即係喺個縣裏邊考。好似我哋順德人就順德縣啊，咁你係咩縣就咩，中山縣就中山縣，順德縣就順德縣，咁樣咯。就每一個縣考嘅，分縣考，就所有縣裏邊嗰啲讀書嘅人就去嗰度考啦。咁若果呢考到及格嘅時候呢，咁就取錄呢，就叫做童生。咁如果你下邊嗰啲都冇得進步嘅呢，老都叫做老童生，明白嘛？咁啊第一次嘅，你唔過呢關呢，以下嗰啲就冇得你過嘅，一定入呢一關先，得到童生先有資格考第二個考。咁第二個考呢，就叫做府考。第二嘅府考就一個府就集合8個縣，即係8個縣啦，就集埋一笪地方考。咁啊合格嘅嗰啲呢，選拔咗出嚟，佢係成績好啦，優良啦。第一次考完之後再複考，睇下你係咪撞彩，有冇出貓第三次又再複考，咁啊考完啦，3場都過得啦，過咗關啦。咁然後呢，就取為秀才。所以成一個秀才公都唔簡單噶，8個縣嚟到考，取冇幾多名嘅咋，係咪啊？都幾難噶，諗咪中咗秀才公都，所以中咗秀才公都好光榮噶啦，咁好啦。咁第三呢，就叫做鄉試啦。鄉試就集2個省合起嚟考，2個省咪一個省幾多個縣啊？頭先講咗，記唔記得？一個省幾多縣啊？咁2個省呢？16個縣咯，知唔知啊？16個縣去考。哇！疏西就過密西，密西就過羅豆咁西出嚟嘅喎，知唔知啊？咁然後考啦，中到嘅呢，中式嘅呢，又叫做取為咩啊？取為舉人啦。第一名呢，就叫做乜嘢啊？乜又咁快中狀元啊？你又想啦？第一名叫做大元啦。大元咁呢，其他啲呢，舉人都係介完之後得介完第一名嘅舉人咁解。咁第4呢，就叫做部試。
咩叫部試呢？部試啊，就係話呢禮部尚書，禮部尚書啊親身考試嘅，經過禮部尚書考嘅，主考就係禮部尚書啦。咁啊中式嘅中到嘅呢，就係叫做啊取為同進士。第一名係乜嘢呢？又知唔知啊？知唔知啊？第一名就會員咯，3元及第啊嘛。會員啊，未中狀元，仲有場3元先及第啊嘛，因為第一考咗2場啫嘛。咁啊第5啦，就殿試。殿試呢就金鑾大殿考嘅。就皇帝親身考嘅，咁咯喎，喺皇帝金鑾大殿擺晒一張張書台，皇帝監考嘅，睇你有冇出貓，唔出得貓嘅啦嗰陣時就，咁啊一個個咁啊睇住咯，咁啊所以呢，皇帝親身去考，第一名就識啦，大家跟住識啦，啊，第一名係狀元啦，係咪啊？咁第二名呢？第二名唔係探花喎，講眼啊嘛，係啊，第二名係講眼啊嘛，第3名即係探花喎，嚇，仲有第4名嘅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收袋？唔係，瘦咗走翻轉頭咩？唉，第4名係全勞啊！叫做全勞咁噶嘛嚇，咁啊其他嗰啲係進士啦。個制度係咁嘅，所以中個狀元點解咁巴閉啫？哇！點解要遊街3日呢？因為國家人才啊嘛，係嘛？佢經過寒窗苦讀，研究4書5經。舊時呢，呢個考試呢，考八股嘅喎。你知唔知咩？哎呀，真係八股佬咁。你知唔知咩個八股啊？原來舊時呢個考試呢，就叫做八股考，八股一段文章分為8段考嘅，咁解啊，所以八股文章好難寫嘅咯。咁樣嗰陣時咧就考試就考呢個八股嘅，咁啊要寫啲文章啊，又講下點樣治國，點樣平天下，點樣分析呢一句點解，用4書用5經解嘅咯。你將佢分析咯，8段去分析咯，容唔容易啊？所以做一個狀元啊，好難嘅。呢位嘅先生就問佢啦，點解你唔讀書呢？何不讀書？你讀書啦，你不如讀書，你唔好做醫生咯咁。於告已故啦。袁了凡先生就話：我唔係唔想讀書，不過我奉咗家母之命，我母親叫我學醫，我為咗要順從母親，所以呢。冇辦法，我都要係呢，我本來都想讀書嘅，都想考功名，但係冇命難為咯，咁樣，咁就係於告已故就咁解啦。並叩老者姓氏理居喎，咁跟住講咗因為我阿媽叫我學醫啫，咁樣啦嚇。咁跟住呢，就請問呢位老者請問老伯你貴姓大名呢？你城鄉喺邊度呢？即係你喺邊度住啊？咁樣問佢啦。若即係話，呢個若即係話咁解。姓孔，雲南人也。咁呢位老先生就講：我姓孔嘅，我係雲南嘅人嚟咯。咁樣。各位聽眾，講到呢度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喺空中再見啦。